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Andy，幾多歲？今年73歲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。想唔想去香港？我想去香港做嘢。好啊，你介紹你自己。好啊，先生太太你哋好，我叫 Andy，今年73歲，我結咗婚。我喺北角度，我之前做過喺女養社聯照顧老人家，我識講少少廣東話，我學過少少做中國中好事，正楷正要正單走在步巴作普通，我學過點樣照顧老人家好事，帶公公婆婆開廁所，幫公公婆婆換衫，幫公公婆婆沖涼用。我學過點樣照顧仔女仔好事，幫佢哋沖涼用，當佢哋玩，帶佢哋返學。我學過點樣照顧 BB 好事，餵 BB 飲奶，幫 BB 沖涼用，幫 BB 換尿片。我中意寵物，我學過點樣照顧老細、冇細同埋狗。我好想去香港做嘢因為我想賺到啲錢。我一定會盡力老實當埋電話，希望先生太太請我做工，多謝晒，喺香港見，拜拜。